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稀遊記》。嗱，深圳嘅海鮮自助任食放題，大家就食得多啦。但係今次嘅介紹就真係可以用抵字嚟形容。嗱，唔係同你講笑嘅，99蚊一位就可以全場海鮮同埋現切牛肉任食。海鮮就有鮑魚、有蝦有蟹、聖子等等。鮮切牛肉就有齊吊籠、雪花牛，性價比嚟講絕對無話可説㗎啦。如果另加鰻魚同埋榴蓮任食，都係加多58蚊。咁去片介紹之前，麻煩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啦。今次我哋喺羅湖口岸過關之後坐1號線，坐2個站嚟到老街站。上到嚟呢度見到麥當勞，我哋嚟到東門嘅麥當勞，跟住向呢度一路行啊。見到紅展中心城，我哋喺呢個位轉左，呢度轉左啊。嗱，沿途經過呢個東門嘅大鐘啦，嗱轉過嚟就見到於富貴啦。我哋行到前面，上一層，到達於富貴海鮮牛肉自助火鍋。右邊一個大嘅圖啦，海鮮牛肉自助火鍋99蚊位。咁我哋上去睇睇。咁呢個就係門口啦。用餐指南，首先揀鍋底，一人一鍋嘅，跟住出去揀菜品啦。有啲調料，有幾個唔同嘅鍋底咧，啲白粥就8蚊，石橄欖雞鍋底啊、麻辣湯底啊，18蚊嘅。咁要睇下個環境先啊！個場好大啊！有個調料區啦，蒜蓉啊、辣椒啊、葱啊、花生油都齊嘅，仲有簡單嘅搭配。好啦，睇下啲海鮮有啲咩食啦。睇個冰鮮櫃先，有啲蝦仁啦、糖類、3點蟹，同你切咗件嘅。黃骨魚、牛蛙，仲有啲鵝腸嗰啲嘢。呢邊有啲小食。有薯條啊、蝦啊、炒辣蟹咁樣嘅，仲有米飯。咁呢度見到一個牛肉櫃啦，有師傅鮮切牛肉嘅。鮮切牛肉啦，仲有一區煎嘢嘅。而家煎緊啲多春魚，有啲煎蝦。好啦，跟住另一邊嘅海鮮區，有貝殼類嘅海產啦，美貝、白貝，仲有一大盤鮑魚。嗱，鮑魚都新鮮嘅，但係就要自己洗。嗱，呢邊有啲聖子仔，同埋青口。
咁呢個魚缸就海蝦，嗱蝦都係自己撈嘅。仲有其他食物啦，有響螺、黃喉，嗱呢啲鯇魚片嚟嘅，仲有啲魚片、丸類。生蠔，但係因為呢個價嘅關係咧，啲海鮮係需要自己洗嘅。例如啲生蠔啊、鮑魚係需要自己洗嘅。雞蛋啦、鹹蛋啦、腐竹啦、響鈴啦、豆腐卜啦、菇類、蟲草花、金菇，嗰啲麵啊、蓮藕啊、南瓜啊、粟米、豬紅咁樣。咁呢邊就菜嚟嘅。有薯仔啊、蓮藕啊、鵪鶉蛋，菜嘅種類都唔少嘅。有個水果區，嗱跟住到雪櫃啦，任飲飲品係任攞嘅。睇下黃色呢個先，有菠蘿啤、加多寶、冰紅茶、雪梨茶呢啲紙包類飲品啦。呢邊有啲可樂、清涼茶，都係紙包居多啊！有個全麥精釀啊，精釀啤酒、任斟嘅果汁，呢邊仲有個甜品櫃，有啲糕點，呢啲應該係糖水嚟嘅。仲有大福甜品啦，嗱呢區就加58蚊就有得無限任食嘅，有芝士烤榴蓮啦、烤榴蓮啦、燉湯，有啲壽司、鰻魚壽司，嗱呢個就係鮑魚海鮮撈飯。仲有烤生蠔，仲有呢款烤薯啊！好啦，今次拎住咁多嘢食先啦。嗱，鮮翅牛肉啦，一定要攞多啲嘅翻本位嚟嘅。叫一個白粥湯底，一個番茄湯底，石橄欖雞鍋底。嗱，呢個多料啲啦。有啲鮑魚啦、聖子仔啦。有紮甜品，貝殼類嘅海產，下面擲住啲蝦，因為跳嘅，真係新鮮嘅啲蝦。仲有啲帶子啦、生蠔啦，有啲魚片。試下啲牛啦，鮮翅牛肉。嗱，試下啲牛肉先啊！嗱，睇個樣有啲肥肉、肥瘦相間嘅，試試個味先啊！鮮翅牛肉都唔錯啊！咁過嚟基本食翻2件牛都翻本㗎啦！你睇下啲牛，好粉嫩嘅，鮮切出嚟嘅。如果嫌啲味淡咧，都係點下啲辣椒豉油穩陣。啲蝦都 OK 啦。咁啲蝦隻隻都新鮮嘅，肯定鮮甜㗎啦。仲有聖子仔，嗱鮑魚都 OK 啦。細細隻，一口鮑魚啊，同埋呢個毛肚，嗱呢啲逐碟叫又係貴嚟嘅。
呢度任食。嗱，基本啲餐淨係食牛同埋食蝦都夠晒翻本㗎啦。好啦，於富貴就介紹嚟到呢度先啦。麻煩讚好同埋分享，多謝收睇。